大家好，我叫劉新賢，依家我會為大家嚟介紹一下呢一度嘅博物館。呢度呢就係以前嘅郵信嘅信箱。大家識得有邊一個機構喺度做醫療嘅？講得出嚟？係啦，靈實係啦。咁咧，我哋靈實以前都喺度喺條頸仔呢度咧做好多一啲嘅醫療工作嘅喎。話說啦，有一日，施教士咧收到一個病人，好年輕嘅女仔嚟喎，送佢入嚟嘅係佢嘅男朋友。佢嘅男朋友係一個年輕嘅牧師啊！呢個年輕嘅牧師好憂心，帶住女朋友嚟呢一度。呢個女朋友個病情非常嚴重，嚴重到一個咩地步啊？就嚟死，冇錯啦！你諗下，一個好年輕嘅男女，充滿夢想，將來要結婚成家立室，但係點知拍緊拖，婚都未結咧，就幾乎要講再見，咁係咪好難過？阿挺咧好多時候咧都俾人感覺喺中國古代啦，好多時候好多嘅浪漫嘅故事，呢個浪漫嘅愛情故事，最後點樣啊？開花結果，年輕嘅牧師同埋呢位康復嘅姊妹，最後成家立室，仲生咗小朋友，成為一個健康快樂嘅家庭。呢個故事，呢個挺咧就代表即係呢背後嘅愛情故事啦。所以咧，司務道教士咧都唔係淨係打風同埋火燭嘅，都有好多好美好甜蜜嘅回憶嘅喎。同我哋嘅人生都一樣。靈實醫院嘅信望愛樓啦，係一間我個人認為全香港最靚嘅醫院。施教士呢個精神，你覺得點啊？堅持，好堅持，好勁。你捱唔捱得過？捱得過。咁大聲嘅，係咪真係捱得過？係。知唔知無論做乜嘢都要受訓練嘅？施教士有冇開護士學校啊？